上到演唱會飛都唔開心，俾人鬧又冇 feel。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情況呢？何醫生啊，生活同埋工作咁忙碌嘅我哋，除咗要取得生活同埋工作嘅平衡，有啲咩情緒嘅問題係容易俾人忽略嘅呢？你問得真係好啦！就算一生人裏面咧冇病冇痛，但係咧有時咧我哋或多或少咧都會出現一啲咧情緒問題嘅，而影響住我哋嘅。咁呢個情緒嘅症狀咧，我哋咧就叫做咧情感遲鈍或者叫做情感平淡，英文咧叫做 emotional blunting。咁其實乜嘢係情感遲鈍啊？情感遲鈍咧就係一個人對情緒嗰個反應嘅強度咧就低咗。咁佢唔單止低咗嘅，佢仲咧嗰個動機咧都少咗。動機少咗咧，自然咧佢就唔想去做一啲嘢嘅。佢冇關注呢樣嘢咧，或者冇留意到咧，咁佢就一路咁影響住佢嘅工作、學習嘅生活功能。咁呢一樣嘢繼續發展落去咧，就可以出現到咧另一個比較重要重嘅一個狀態，就我哋叫做快樂同埋興趣嘅缺失。興趣缺失又係啲咩嚟嘅咧？興趣缺失咧就係話佢對佢原本中意做嘅嘢咧都唔想做啦，咁亦都感受唔到做佢以前做嘅嘢快樂嘅感覺都冇埋。咁所以咧，呢一個係抑鬱症裏面其中一個咧，比較嚴重嘅一個好關鍵嘅，有時時都俾人哋疏忽嘅一個症狀。咁我聽落去呢兩隻好似都差唔多啦，咁其實有啲咩分別啊？情緒平淡同埋興趣快樂缺失咧，兩個嘅分別主要就係程度上面唔同嘅。情緒平淡咧，就係響一啲早期嘅或者係一啲治療過程裏面恢復中殘留嘅症狀，而情緒缺失、快樂缺失呢一個咧，就係完全咧係冇晒快樂嘅感覺同埋動機去做佢想做嘅嘢，包括佢先前如果有興趣做嘅嘢，到而家佢做咗佢都唔快樂㗎。呢啲咧都係抑鬱症裏面咧時時俾人哋疏忽咗嘅症狀嚟。如果真係出現呢啲情緒問題嘅話，應該要點做好啊？第一咧，我哋就要有一個正面嘅態度去面對呢個問題。咁就千祈咧就唔好將我哋一時之間對一啲唔開心嘅事產生咗唔開心嘅反應，咁我哋就放大咗佢。咁亦都唔好將一啲我哋要正確咁樣去面對一啲病嘅情況嘅時候咧，又疏忽咗諱疾忌醫唔去求醫嘅。咁何醫生有啲咩治療嘅手段啊？其實咧，無論係輕症或者重症嘅抑鬱症咧，都係可以防治、可以治療同埋可以恢復嘅。咁治療方面咧，我哋可以分咧係藥物啦，或者非藥物嘅治療嘅。咁藥物方面咧，我哋咧而家我哋可以選用一啲作用響神經腦細胞裏面網絡多靶點嘅情緒調節藥，可以咧少啲副作用，快啲起效，甚至咧有啲咧係可以咧係將有啲服咗抗抑鬱藥之後咧殘留出嚟嗰個情緒平淡嗰個問題咧，佢都能夠咧改善到嘅。非藥物方面咧就有各種唔同嘅心理治療啦，同埋有啲經一啲磁或者電嘅刺激治療儀，咁亦都可以透過我哋一啲健康嘅生活模式同埋均衡嘅飲食咧，對呢個疾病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如果大家咧都有呢啲抑鬱症嘅症狀咧，建議大家咧就快啲去揾專業嘅評估啦。大家記得留意自己或者身邊嘅朋友有冇呢啲症狀，如果有嘅話，記得及時就醫啦。